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名門音樂，我係全老師。咁今集咧，我帶咗個學生嚟啦，一齊去研究一下咧，我哋點樣去用咗呢個暑假裏邊嗰個5個星期全力去衝刺呢個 ARSM 啦。我係阿希，喺呢度啱啱個暑假學咗 ARSM 啦，跟住就一個暑假入邊考完 ARSM 就攞咗 distinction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講翻阿希咧，本身咧佢就喺今年嘅暑假未完嘅未開始之前，你就揾咗我啊嘛，係咪？咁啊跟住我就喺 IG 度收到你個 message 啦，就講關於咧其實咧就上一年嘅暑假咧，你已經考咗個 ATCL， 不過就爭幾分先過關，係咪？係上一年就係本身有跟老師學琴嘅，但係跟住之後去到佢教咗我差唔多8成到9成左右啦，跟住最尾仲剩翻少少冇教到嘅，咁我就諗住可以自己學埋佢，跟住就自己錄咗佢，跟住交片俾 ATCL， 跟住但係最尾出到嘅成績咧就fail 咗啦。你嗰陣時係學緊邊啲歌咧？有一首 Scarlatti 嘅，跟住有一首 Mozart 嘅 Sonata，Liszt 嘅 Dream of Love， 有Debussy嘅歌，跟住有 Brahms 嘅 Intermezzo， 仲有 George Gershwin 嘅2首歌。嗰陣時咧，你係點樣揾到嚟名門嘅咧？我嗰陣時其實係有人介紹嘅，我自己碌同埋都有人介紹。唔係佢係其實嗰個就係 Sarah， 我想講阿 Sarah 係幾年前，佢話佢幾年前睇我8級嗰陣時，佢已經跟咗我個 program，所以佢揀咗 Scarlatti A10咁樣嘅。係咩？係啊。係嗰陣時係佢話，我問佢即係我唔知應該點算，跟住佢就講過幾個俾我聽咯。即係佢自己冇嚟過名門音樂學，佢介紹你嚟名門音樂學咁樣。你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傾緊 ATCL 嘅歌啦。咁啊，大概我哋知道嘅情況就係我哋初次見面，我哋知道咧上一年嘅 ATCL 咧，我哋爭幾分。咁啊，隔咗成年，中間斷斷續續，可能有自己練下琴。隔咗1年啦，冇差唔多冇彈過。咁嚟到咧今年嘅暑假，因為 DSE 咧要俾一張 cert 咧要交呢個成績上去，咁啊再處理翻啦。初次見面嗰陣時就記得咧話要11月咧就要有張實體證書，再計翻時間咧，其實 ATCL 咧已經係趕唔切嘅。我記得第一堂已經係計到，即係無論佢拍片啦、報啦，跟住佢收到張證書咧，呢個時間咧肯定係過咗11月㗎啦。所以咧我哋喺嗰一堂咧，我哋就轉咗落去 ARSM 啦。以我嘅經驗咧，你要喺咁短時間之內咧去考到呢個演奏級咧，咁啊啲歌咧一定要換一換。咁我都做咗一個好大膽嘅嘗試，就係將 ATCL 嗰份嘢咧，35分鐘裏邊咧4套嘅歌咧，就全部斬晒，剩翻最後一首歌，價值係5分鐘嘅啫。即係你35分鐘裏邊咧，30分鐘咧係冇用到嘅喺今次裏邊。嚟名門有冇啲咩好深嘅印象？會覺得呢個老師好黐線？我反而係即係對自己冇信心咯，即係要換，即係換咁大部分嘅歌。我嗰陣時係覺得我會俾心機練啦，但係嗰陣時都係會即係點講咧？驚，即係都驚彈得唔好咯。因為曾經都發生過一次，即係上年就爭幾分，所以你都會驚，即係今次死啦，會唔會都係爭幾分㗎咁樣？DSE Music 嘅筆試咧係佔40%，作曲20%，然之後演奏20%，即係真係要現場錄片，跟住演奏再交俾考評局，跟住剩低有20%咧係可以俾學校自己揀，你可以再作歌或者再演奏，或者攞 cert 嚟換分。咁我哋學校係揀攞 cert 嚟換分嗰呢個選項嘅。佔20%啊？係啊。咁啊，即係佔1個 grade 喎！你講緊 DSE 嘅影響力。係啊。有咁高嘅咩？我以為佔幾個 percent， 我冇諗過佔咁高喎。你搞到我啲協添 fact check， 唔係啊，我係20%嘅。咁都真係1個 grade 啊！係啊。跟住之後就因為我有考 grade 8嘅，即係唔高分，但係如果都可以攞 grade 8嗰張 cert 嚟換分嘅，就純粹就唔會話好高分咯，換到出嚟。有冇話即係 pass merit distinction 又會再多啲，定係都係一樣？會啊，佢會分啊，即係 pass 就好似16分，跟住 merit 係17，然之後 distinction 係19，然之後滿分係20分啊嘛。你有 AR 或者 AT 就有20分。明白，即係好似而家讀音樂科 DSE 嘅音樂科咧，就係即係呢個彈琴部分咧，就係原來係級數啦。級數不特止，原來呢個分數 pass merit 同 distinction 咧都係有唔同嘅分數去即係幫你爭取到喺 DSE 裏邊啦。呢5個星期裏邊，你平均啦每一日花幾多時間去練琴呢？我諗大約一開始
啱開始學 first movement 同埋 third movement 嗰陣時，應該都有3至4個鐘。因為我記得咧，我哋即係到第3次見面咧，我哋第2堂即係決定好啦 ARSM 啦，跟住揀埋歌啦，跟住然之後我哋第3次見面咧，你其實已經係成套嘢起晒嘅，即係你第1、第3 movement 你已經彈晒，同埋唔係慢嘅速度。係。咁你中間冇好氣餒咧，即係日日3、4個鐘係咁攆埋一部琴度彈，即係發掘一首新歌。又冇嘅，我純粹係驚，因為我第一次彈啊，跟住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彈得好唔好啦，所以我就我唔敢唔練咯。頭嗰幾日就每日都3至4個鐘啦，咁跟住穩定咗落嚟啦，即係到我哋嗱你 Scarlatti 你Beethoven second movement 都熟咗啦嘛。咁後邊即係過第3堂之後有冇話即係少練翻少啲啲，即係唔會係每日4個鐘咁嚇人嘅時間？都有少啲嘅。因為有執過邊啲位要重要啲要練，咁就可以 focus 喺重要啲嗰啲位練，就唔使好似成首由頭彈一次，跟住就係咁由頭彈一次咁樣，就好似即係壓多啲時間咯，就可以 focus 喺一啲重要啲嘅部分上面練咯。咁但係你起碼即係話5日我哋就起咗成套 Piano Sonata 出嚟，你即係中間有冇啲練琴技巧可以 share 俾啲同學咧？我會即係點講咧？呢段時間我努力練first 同 third movement 啦，我發現練得多咧，就算唔係練琴嗰陣時，我個腦都會就唔覺意咁樣喺度諗嗰個旋律啦，即係唔知係咪諗得多有用啦，但係好似個腦係咁諗嗰陣時都會可能有啲幫助。咁但係練琴嗰部分你點樣將佢練得熟咧？嗱，其實即係 Beethoven 裏邊有好多位都會我求其舉2個例子啦，即係一咧就因為佢 Beethoven 個左手係咁彈啲8度咧。呢個攰咧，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個個演奏級學生咧都會遇到嘅。大部分嘅演奏級歌咧，都係有一個大問題咧，就係隻手會攰。咁你又點樣解決咧？我係慢慢跟拍子機咯，即係我都冇一個 shortcut 去好快就點樣，即係好快咁彈到個8度。我覺得都係慢慢跟拍子機又慢慢彈，跟住去到再不斷加快。但係你即係譬如話你彈到某個位250，咁你唔會覺得好攰咁樣，即係因為你都練唔少噶嘛，即係可能都練1、2個鐘噶嘛。咁你咁樣彈嘅時候，你攰咁點樣做咧？我會逼自己放鬆咯，即係彈下就放鬆，就 remind 自己一次係唔可以咁拘謹咯。我覺得係即係都係真係要時間浸咯嗰個。要時間浸，跟住除咗Beethoven咧，其他歌有冇啲咩？即係令你印象，或者你覺得有咩技巧你可以學到嘅咧？如果印象深刻嘅話，我覺得係你教 Brahms 嗰啲比喻咯，即係點樣一步步去到個 climax 嗰個位，感情點樣轉換去到點樣 highlight 到最 top 嗰個 note。第1個星期練大概3、4個鐘，後邊平均數係幾多咧？3個鐘咯。即係冇去到4個鐘咯，2至3個鐘咯。但係每一日都有 keep 到2到3個鐘嘅。策略係你係建議係坐埋位就2、3個鐘啦，定係朝早練1個半鐘，跟住然之後咧夜晚又練1個半鐘。你係點練嘅咧？我通常都係真係一次過咯，我唔會分開練咯。除非係我之後可能夜晚真係有時間先再掂一陣咯。但我記得你有時交片交過嚟都好夜嘅喎。因為我朝早有嘢做。就好彩你屋企用電子琴，所以你就可以用嗰個耳機去練。咪可以較細聲啲咯。哦 ，OK， 你係咪好似係背晒？你唔係背晒嘅。我冇背晒，冇背晒。係揭譜嘅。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證實到一樣嘢啦。其實可以睇譜都唔一定話係會扣分或者係低分呢一回事嘅。呢一樣嘢係可以證實到啦。嗰陣時臨真係錄膠片嗰陣時咧，你咪叫我會攞部手機錄住自己彈，即係好似喺屋企當 full run 一次咁樣。係㗎，要嘅。係我發現呢個係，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有用嘅咯，因為嗰陣時我話自己錄咧，我係冇呢個習慣㗎啦，即係點講？可能一嚟唔係成日對住鏡頭啦，二嚟係即係如果唔係有部鏡頭，你唔會覺得自己可能有一啲 minor 嘅位有差錯啦，即係自己唔會發現㗎嘛，就即係好順著咁彈落去。我發現就係。如果攞部手機嚟錄住自己練咧，係真係會減少一啲真係要 full run 嗰陣時嘅出嘅 mistakes 咯。咁我就係會可能4首歌分開錄晒先，跟住之後就慢慢2首咁樣錄，跟住再慢慢4首拼埋一齊，即係一步一步嚟。
咁你係將即係第一二首合埋，跟住 CD 嗰兩首合埋，即係第三第四首合埋，跟住最後就1、2、3、4咁合埋。大概係咁啦。頭先講話錄音嗰度啊嘛，咁屋企試下自己錄啦。呢度錄嘅時候，你有冇啲咩即係 tips 可以分享俾大家聽？最主要都係自己屋企，即係試下 full run 咯。即係先屋企咧就4首歌包埋講嘢，然之後 run 熟晒咧就嚟到就勁錄，就會易啲適應咯。一開始係會有啲緊張嘅，但係你會 retake 㗎嘛，咁可能慢慢 retake 咁就會習慣咯。中間有冇啲咩 skills 可以提下呢？即係除咗屋企錄之外，我覺得係可能環境唔同會緊張咗，所以我會即係諗自己喺屋企練嗰陣時會係點咯。即係睇心態問題。你哋有冇睇晒張分支㗎？佢全部都係讚多過彈，好似都好少彈。雖然佢話咩 speak 咯，係 didn't speak，one note didn't speak。係啊，即係有啲音咧就即係你張分紙入邊寫就有啲音就didn't speak 嘅意思，即係冇彈到。係啊，或者可能係略過咗，可能佢係咁樣講。咁但係咧，其中一個賺分嘅位咧，其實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心急嘅人咯，所以即係要停頓咧係，即係都係要係咁提自己咯，同埋要慢慢適應咯。彈完一首歌之後，就係要記住唔可以咁快咁心急就去下一首咯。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關鍵嚟嘅，因為啲考官咧最唔中意人咧就係一彈完跟住即刻下一首歌，或者一彈完呢隻手咧已經去揭咗下一頁嘅譜啦。但係你彈完嗰下，你會唔會話自己數翻幾多秒先，跟住先下一首咁呢？一開始會咯，但係去到慢慢再 retake 嗰陣時就會慣咗個 flow， 跟住就慢慢就冇再特登數。然之後就真係俾自己休息夠啦，準備好下一首啦，跟住先開始嘅。經過今次之後咧，希望咧可以令你即係呢一個旅程啦，短短幾個星期裏邊可以感受到音樂啦，即係唔係一個好長嘅時間，即係音樂係需要浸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有一個局限咗嘅時間喺裏邊，咁啊希望你可以短短呢幾個星期經歷到原來點樣去練琴，同埋譬如啲 phrasing 啊、啲大細聲可以點樣雕得啊，感情位點樣去再 musical 一啲咁樣啦。希望第一件事咧就祝你 DSE 咧順利嘅。多謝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就係咧，希望咧你 LTCL 咧亦都係順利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然之後第三樣嘢咧，我都希望咧介紹阿希嚟嗰個 Sarah 咧，嗱佢嗰個8級成績咧，本身咧阿希咧呢壇嘢咧，你已經好挑戰咗我㗎啦，幾個星期咧就要即係揀歌，跟住要拍埋片。但係咧，其實我想講咧，介紹阿希嚟嗰個咧，佢係未嚟過嘅。不過咧，佢就係完咗阿希完咗呢個 ARSM 個錄影之後咧，佢就嚟啦。但係佢咧呢一個咧調翻轉咧，佢唔係挑戰緊佢自己，佢挑戰緊我。因為我教咗10幾年咧，我係未試過有個學生同我講咧，佢下個星期即係佢星期6嚟見我啦，跟住佢同我講咧，星期日咧佢就上飛機翻英國。咁嗰個咧我就冇辦法拍到下一集啦，因為嗰個人阿 Sarah 咧，佢已經係飛咗去英國度讀書啦。咁咧呢一個就係關於7日點樣見到面，然之後教晒佢4首歌兼拍埋片，因為係冇得 delay 嘅，因為張機票係買咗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又對於我嚟講咧好大挑戰嘅一個教學過程。希望咧阿 Sarah 咧都可以攞到一個非常之優秀嘅分數。就係咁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